就買咗一個咖喱翻嚟俾媽咪啦。逐個你講有女先嘅，買一個白麵包俾茶送咖喱啦。你睇下個熱保羅啲 Glim， 呢個係我哋太平人嘅童年回憶，由細食到依家。同埋買咗頭先嘅納斯拉媽，買多一個咖喱麵俾我媽媽、爸爸。似茶類，呢個係小運中心36號。我媽姐最中意食咖喱麵啦。係啊。佢嘅料係嗱，好多隻蝦寶。嚟啦，咖喱水嚟啦，有豆卜。我都細好食啲嘅咁樣，哇正！個啱啱買嘅納斯拉媽香唔冧嘅，好出名㗎係，我爸我媽都中意食㗎噃。嗱頭先買咗啦，阿參蝦咯，呢個就咖喱雞咯，呢個就阿窒咯。跟住佢嘅江魚仔唔知病到邊度啦，去滑啦。當納斯拉媽我哋幫襯咗好多年㗎啦，嗱跟住之後佢江魚仔就病喺呢度咯。咁佢嘅腎跛就唔知放邊度，腎跛應該係病喺邊度咧嗱。呢堆嘢呢個係納斯拉媽，呢個係呢個阿窒。咁佢嘅頭先放喺邊度？江魚仔啊，江魚仔度。嗱佢係蝦咯，阿參蝦你唔好睇細細隻咁啊，食落去好野味㗎。咁佢呢個阿參蝦真係酸酸鹹鹹甜甜咁樣。好過癮嘅食落去，冇食過㗎，你一定要試啊！嚟到馬來西亞阿參蝦，你哋唔好放過。我老豆中意食納斯拉媽，我中意食咖喱，日日咖喱都 OK 嘅。唔好啦，一時半時啦。我中意食咖喱啊，中意食都係唔話啦，依家咁熱氣。你哋食咗㗎啦？我哋未食啊，淨係買俾你哋食啫。啊，你減肥啊？我哋第一啦。點啊？OK。好食喎！佢嘅咖喱咧就有多少鹹魚頭咖喱味嘅。嗯。睇顏色都知道啦。尤其是呢啲豆卜超正啊！我已經食咗好多年㗎啦，呢個。呢個係小運中心36號檔嘅咖喱麵。花名就係老丁。佢以前佢爸嘅花名叫老丁，換咗佢仔，佢仔都唔，依家阿哥都唔後生㗎啦。阿哥個仔開始幫手啦，好食啊 ！OK 啊！睇下流口水啊！我都食唔晒，咁大碗食唔晒。你嚟食啊！你嚟食啊！嗱咁我爸爸咧就食緊呢一個納斯拉媽啦。點啊，老豆呢個納斯拉媽 OK 喎？幾似正啊？似正啊？得啊，唔錯啊！呢個就馳名咗啦，都係幾十年啦嗬，老字號啊。係啊。佢嘅腎跛就好正啊！我每次叫佢俾多啲腎跛啊！佢有好多蝦下呢個咖喱麵，我睇到好多隻蝦先倒出嚟。都係唔夠辣，再辣啲仲好啊！就係冇食唔辣。我中意辣辣。你冇撈到呢個辣椒啊！辣椒你撈一撈佢好辣啊！中間呢堆嘢。唔好食咁辣啊！呢個36號，下次我去打包嘅時候，我就要俾大家睇。呢檔佢嘅出名嘅係雲吞麵，但係佢嘅咖喱麵做到真係超好食啊！正話幾錢啊？呢個加大包5溝半，呢個咧係啱啱買完啊6溝4。我老豆試下咖喱麵啊，睇下有冇失水準。有冇？水準啊？幾好味喎！好味啊！我哋依家呢個時勢，我哋全部病喺屋企都好少出去啊，都係屋企煮比較多。咁樣我出到嚟梗係打包俾屋企人食啦，一定要啊呢個。我媽又就食呢一個啦，又走翻去食呢個啦。我中意換嚟換去嘅。我爸我媽中意換嚟換去，我哋都係一樣啦，食嘅就 share 嘛。好啊，個片到呢度嚟啦嚇！如果中意我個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ubscribe， 同埋分享出去。記得打開埋個小鈴鐺，咁我個片一出嚟嘅時候，你就第一時間睇到我個片啦，你唔會 miss 到我個片。同埋多謝收睇，拜拜。